又話要我同你執骨，帶我呢度做咩啫？應該前邊係嘛？個3衰7敗月上面起咗間屋嘅。唉，你唔知啊？呢間賭檔嚟噶，我嚟青佬俾佢斬到一頸血噶。開門開門！喂，老細，青哥，有人揾你啊！喂，白青哥，唔係你冚檔係嘛？唔係，帶個朋友嚟賭下錢啫。隨便玩啦。喂，你真係唔賭啊？唔賭唔得。我想去廁所。喂，做咩你？屙屎啊！黐線！派份俾我。好嚟，買定離手啊！派牌噶啦，嚟，派啦！阿飛副骨就喺廁所下面啫。吓，咁多事喺度噶，要我做呢個妙性行業唔係啊？喂，要多隻添唔該。夠你啦！夠你！耶！爆啦！爆咗啦！爆咗啦！再買啊！又爆啊！你真係唔好彩啦！頂住檔，我都要。喂，做咩啊？改和聲想行啊？我仲有1、2、3、4。哇，好臭啊！快啲啦，輝哥副骨仔下面啫。仲有90蚊，10蚊鋪，仲可以玩9鋪添。派牌。乜骨仔屎仲咁臭噶？阿輝啲骨啊，輝！哎呀，一點，搞掂，一點。喂，你點派牌㗎？一點，一點，一點，喂，一點，廿一點。冇呢個銅錢啊，啲孤人野鬼會走失出嚟噶。哎，早啲出聲嘛！睇出嚟，我都嚟扯長佢。喂，你搞乜鬼啊？哇，包青哥你唔係嘛？包石包到我個塔都爛埋嘅。唔係啊，我唉，江 Sir，你整爛咗人哋廁所就應該賠翻俾人啦。賠啊賠！快啲啊，快啲整啊！哇！屎坑有錢執。師姐，鬼啊！喂，有鬼啊！救啊！江 Sir，借咩啊？走啦！細勇，你冇事嘛？你小心啊！哎呀，走啦！走過嚟死啊！細勇啊，你打上面，我打下面。用嚟到冇咩咁臭啊，用都唔嚟啦！佢睇緊你啊，撇啦！呢邊啊！
喂，四婆，我黑仔輝啊，我哋俾鬼追啊！你睇下有冇啲驅鬼辦法？你快啲噏一個俾我聽啦，快啲啦！驅鬼辦法，吓，佢行都埋嚟啦，你快啲，一種得啦。我咁念啦，我入冇諗咩？好啊，我試試啦。咁啊，唔得喎。哎呀，唔係啊，唔得啊，頂唔順啊，佢埋緊。冇啊，師姐。四婆，你嗰句嘢唔掂啊！你玩我第二句啦，簡單啲嘅得唔得啊？呢句最簡單噶咯啊，四婆啊，你照講啦，你而家照講你頭先教我嗰句嘢。喎。冇嘢菠蘿蜜，冇嘢菠蘿蜜，冇嘢菠蘿蜜。